Hello，大家好，今日開箱嘅主角 OPPO Find N6嚟啦，新鮮滾熱辣。我手揸開箱呢一部咧係16+1T 衛星通訊版，照舊啦。衛星通訊同埋1TB 都係只係內地版先至有嘅一個 version 嚟嘅。個盒就同上一代差唔多啦，主角擺埋一邊啦。80W嘅快充火牛啦，都係例牌嘢啦。保護套今次係非常之重本同埋有誠意，係一個碳纖套，真係平時咧大家自己會配翻嘅真碳纖物料嘅套。開箱而家呢一部係橙色，咁咧就會襯咗個金色嘅圈。最貼心嘅係前邊都有埋，前後全套俾晒你。轉頭擺埋落部機嗰度睇下咩樣，我都冇裝咗上去。轉頭睇，好啦，嚟啦，主角。我諗過年到而家，真正大家期待值最高嘅，真係佢啦。等等 N6，哇，相當之輕喎，真係拎上手嘅感覺。好啦，大家睇睇下機身嘅設計。其實我攞上手嘅感覺同 N5非常之唔同啊！材料唔同咗，咁呢個玻纖物料咧就做得更加靚仔，咁個觸感係非常之咁好嘅。又係嗰句，如果大家捨得嘅，而家啲機啲物料咧，真係攞機用咧係真係正嘅。接埋嘅厚度咧，佢咧就只得咧8.9mm 嘅啫。規格方面，而家最頂級嘅驍龍82啲 Gen 5咯，6000mAh 嘅電池，80W快充，50W無線充。鏡頭方面大幅升級，2億像素嘅主攝，5000萬像素嘅超廣角同埋5000萬像素嘅長焦，同埋係新增咗呢個單下色彩鏡頭，咁同華為紅峰鏡頭一樣咯，用嚟咧就係校準嘅顏色，個色準更加準確嘅。咁佢就係一個名副其實嘅4鏡嘅設計，接機4鏡冇幾多隻嚇。N6 今次真係誠意十足。出面個我哋叫副屏啊，超大6.62寸，同埋咧對比起 N5 咧個黑色嘅邊框咧大幅收窄咗嘅。咁呢部機嘅其中一個非常之大嘅賣點啦，出邊個 mon 真係夠晒大，6.62寸。咁你其實你而家所謂嘅大屏旗艦都係嗰6.8寸啫，非常之接近，大家完全唔需要攤開佢都可以好方便咁用到。一邊主屏超過咗8寸，8.01。好啦，睇埋另外一隻顏色，鈦色。呢個鈦銀色咧就非常之咁 man 啊！即係今年兩隻顏色都全部轉晒，咁有橙色、鈦銀色，同埋內地版仲有一隻純黑嘅，純黑就真係同上次嗰隻咧係一模一樣嘅，同 N5 嗰隻。好，去到重點啦，呢部機咧號稱咧，官方咧就號稱咧就完全冇折痕，零折痕，解決咧咗呢一個摺機7年以嚟大家最介意嘅一個痛點。咁大家視覺上望落去，大家睇唔睇到啦？咁確實係勁嘅。無論係着住屏、黑住屏，我唔知喺鏡頭影出嚟點啦。視覺上咧係真係幾乎係完全睇唔到嘅。
點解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咧？咁啊，呢個係入邊嘅 UTC 玻璃咧，係三星同埋 OPPO 咧共同研發，名就叫做天穹玻璃。鉸鏈咧就係 OPPO 咧就全新研發嘅一個鈦合金嘅鉸鏈，再加埋 3D 打印嘅技術，就可以出到咧呢個咁驚人嘅效果啦。再具體啲話俾大家聽，嗰個摺痕嘅平整度咧，呢部係 N6，大家睇唔睇到？好似照鏡咁，見到我樣，我個樣應該係冇走位，成塊鏡咁樣反射到我個衰樣出嚟嘅。咁隔離呢隻就係啱啱嘅多紅炸子雞之一嘅 V6。咁可能大家就會睇到啦。咁佢唔會係平直咁樣反射到我個樣，中間係會凹咗落去，高下就係咁樣見到啦。不過摺痕咧，就其實咧，我唔知大家究竟有幾介意啦。我就講咗好多次嘅，其實咧去到啲2-3年咧，例如 V6 啲咁嘅水平，其實根本喺你實際使用嘅時候咧，根本係完全冇可能影響到你嘅。咁呢個變咗係大家心目中追求嘅一個完美啲嘅一個效果。咁係唔係真係重要到咁咧？不過已經唔緊要啦。我諗 N6 之後跟住落嚟，佢都會係一個 standard， 跟住落嚟嘅所有嘅大摺都係會去到呢一個水準噶啦。好啦，呢個兩隻鹿仔 V6、N6， 咁呢排最紅嘅兩部機，大家可以比較下佢哋外形啦。其實 V6 咧仲比 N6 咧再薄多少少，而且咧Honor 同埋華為咧嗰個高度咧個長度咧都係一樣嘅，佢哋屬於短身少少。咁其實就冇話好唔好嘅。咁V6 嗰個握持感咧就可能會對某啲人，例如我嚟講，個握持感更加好啲添。同埋我自己試咗落去咧，N6 我仲未有時間試啦，啱啱先到。V6 咧我仲有一個意見想同大家分享嘅。我之前成日都講國行版需要 set 好多權限啊、通知啊、電量啊嗰啲嘢，我自己用咗幾日啦。國行版乜都唔使 set 嘅喎，V6 個軟件十分之完美喎，可以話我近呢2年見過最 user friendly 嘅一個型號。大家就咁下載個 Play Store 登入，所有 Apps 照裝照用，冇嘢 set 過我啲通知點不能係咁嚟。我要俾個 like 最新嘅 V6 嘅呢個 software。N6 個 software 係點咧？稍後咧會再同大家傾。N6 一定唔止拍一次。頭先提過嘅原裝碳纖套裝埋上去咧，就係咁嘅樣嘅。橙色就襯咗個金金地色嘅圈同埋金色節。最正就係包埋前邊，同埋個 cut 位都做得好靚。大家可以話又慳翻幾百啦。呢排上次講過啦，其實好多嘅型號今年都會加價。其實今年唔好話啦 ，V6 啊、N6 啊都比舊年嘅官方定價其實上調咗1000至1000零蚊人仔嘅佢嘅官方定價。咁就亦都大家如可能有留意啲科技新聞咧，都知道咧其實有好多之前出咗個 model 咧，佢嘅官方定價因為啲 RAM 同埋嗰啲記憶體嘅價格嘅飆升嘅關係，official 嘅價錢都提高咗嘅。大家可以上網查翻，有啲去到400-500蚊人仔啊，官方售價最緊要係官方零售價係升咗幾百蚊嘅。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啦。未買都冇辦法啦，好多機係加咗價噶啦。OPPO N6 當然啦，全港優先發售，現貨，有興趣隨時揾我哋。我係三和電器 Simon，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多謝晒。